真係唔喐得啊！支咪喐下先得。咩話？你繼續。你係老闆啦，又係演員啦，咁啊拍好多戲啦，又睇好多劇。咁揾你哋班最佳編劇其實就好正路嘅，咁但係點解會揾我同你一齊？哦，因為你喺編劇界裏邊嚟講咧，你係令到最多編劇得到快感嘅演員嚟㗎。其他人講呢句嘢其實冇乜嘢嘅，但係你講好似有啲另外嘅意思。哦，個意思就係咁嘅。你真係犀利！根據網民非正式統計書圈自1994年喺戲中不停被綁架同埋劫持，成為人質紀錄係超過30次嘅，係影視界嘅人質紀錄裏邊嘅保持者。啲人話有專戀嘅地方咧，就會有人綁架喎。係啊，你睇住添啊！今晚帶你珠寶帶咁多。其實編劇就嘅嘢好多嘢可以學嘅，佢俾好多驚喜我。嚟到就話唔跟稿講，咁話你講咩啊？唔講，等你有驚喜。去到後台，佢都係唔講。係，我而家同你講。出到嚟佢跟稿講。其實咧，幾年前咧，有一部戲咧叫《媽的多重宇宙》，應該而家拍《媽的多次綁架》啊！你落街買餸就俾人綁架，跟住去打麻雀就俾人綁架，綁到咧我都攰啦。得啦，夠啦！其實我以為佢嘅金句其實通常都係話少説話多做事嘅，係咪？少説話多做事，我哋即刻睇下最佳編劇嘅。